今日就帶小朋友快閃深圳，佢哋坐喺架車嗰度幾開心。嗱，呢架車呢就幾好啊，因為一個瞓嘅時候呢，另一個就可以周圍走啦。嗱，呢一個醒咗啦，幾開心，另一個就喺度瞓啦。今日去咗福田嗰邊嘅山姆超市，成個場呢非常嘅巨型。Luna 呢周圍去摸啲嘢，真係連老豆姓乜都唔記得啦。Luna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爸爸。呢個係爸爸嚟㗎。Luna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係邊個嚟㗎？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Luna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媽咪。媽咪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